最近好多朋友問我點解經常都會個肚腩縮唔到落去呢？咁其實有4大原因。第一呢，就係我哋嘅盤骨呢係同個下腰椎有直接關係嘅。當你出現咗腰椎嘅問題，你就會出現咗盤骨前傾，就有一個假性嘅肚腩突咗出嚟啦。第二，好多人都冇留意嘅就係個腸胃唔好啊，經常都便秘啦，或者入邊好多氣啦，就出現一個肚谷谷嘅現象。咁呢個亦都會好容易出現一個肚腩嘅感覺。咁第三呢，其實好多人夜晚唔瞓覺啦。另外咧，佢日頭嘅壓力又爆標，結果造成呢個皮質醇過高。皮質醇過高，佢有個特質咧，就會將個脂肪咧轉移喺中央嗰度儲存，結果都會引起呢個中央肥胖嘅。咁第四咧就係而家好興一個話題，就胰島素阻抗。咩叫胰島素阻抗咧？就係因為咧你食得太高嘅糖分、澱粉質啊，咁令到身體產生大量胰島素。咁呢個情況到最後咧，就會令到大量嘅脂肪儲存，結果就形成真正嘅中央肥胖啦。咁最好咧喺呢4大方向留意，咁睇下會唔會好短時間令到你自己個肚腩可以改善啦。